阿姑啊，收工啦我，唔好意思啊。我上咗車，你想趕我落車啊？開車啦！啱先冚咗旗啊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我話俾你聽下，我契妹夫咧就係區議員。係。如果你唔開車咧，我可以告你拒載㗎。哇，嬸啊，不如咁樣啊，我車你過前面街口嗰度嗰啲搭個價好唔好啊？唔得啊！唔該你即刻開車，我趕住去交貨㗎。咁冇辦法啦，你契妹夫啊又話曉法律啦。靜一靜好冇？我唔玩你點對得住我老豆老母？多謝阿嬸14.9啊！嗱，15蚊啦，1毫子貼士。嚇你俾成毫子，我幫你開門。唉，真係咁搞法真係。係阿嬸，多謝你啊，多謝。嚟睇車阿嬸。喂，我啲雞未攞㗎。梗係啦，你未俾錢啊嘛。我正話未俾咗你啦，仲有1毫子貼士添啊！咁但係你啲雞未俾咯，伸個頭過嚟裝嗰邊黃色嗰塊牌，寫住每隻鳥獸2蚊。2蚊，咁咪有排數㗎。阿嬸你得唔得閒幫手數啦？的士佬你好嘢，我契妹夫。啊又得，call埋你契妹夫一齊嚟數啊！為了靚靚，犧牲一切要靚，靚女仔都希望得到，靚男仔都希望娶過，靚香港小姐人人爭。喂，我話你唔好唱啊！唔好唱？點解？你唱得好核突啊！咁呢啲核唔核突啊？睇你曉唔曉欣賞嘅啫。況且呢架車係我㗎，聽講啊，我有自由喺度唱歌啊，小姐。我俾錢你搭車，唔係受你虐待嘅。哇！乜講嘢咁冇家教啊，小姐？喂，你講咩啊？我講下笑啫嘛。講笑有乜咁冇講啊？喂，你做乜轉入嚟啊？嗰邊塞車啊嘛，我幫你兜路慳翻啲時間啊。塞車？你話嗰邊死人冧樓都得㗎啦。嗱，老老實實啦，我搭開22蚊嘅啫，當我唔俾㗎。你咁唔講道理啊，小姐？你講咩啊？多謝20蚊2毫，小姐。小姐你有冇？冇啊。Jo 啊，你幫我抄低個的士車牌 number BY6169。冇，我而家坐緊呢部的士啊，我驚我落咗車之後，個的士佬會車死我啊！小姐，79個8，數清楚嘅。87890總台，我啱啱喺廣播道放低位女士，身穿黑色套裝、銀色腰帶，有隻鱷魚牌個胸度咁款嘅。喂，你做咩啊？我冇，我驚陣間有人毒我啊！咁我死咗都知咩事啊嘛。你好啊，的士佬，你因住啊！我都抄低咗你嘅車牌嘅。我都認得你條鱷魚啊！你死的士佬！喂，我屋企有好多鹽蛇啊，使唔使竹條俾你配埋一堆啊？死啊！死啊！哇！唉，多謝晒，又收工。